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呢個米高神嚟同我哋傾下呢個影后 crossover 誒 MBTI，即係啲角色究竟佢嘅 MBTI 係咩咧？咁咧可以講下米高神咧，其實就係個 MBTI 嘅專家啦，亦都係我中學嘅師兄嚟嘅，有碌人情牌啦今日。係，可唔可以大概總結下嗰8種嗰個類型，嗯，即係可能你判出嚟嗰個類型，容易啲嘅 terms 去形容呢一堆人會係點樣？好似你當係一個召喚器咁樣先咯，當有要擺啲嘢上去，擺啱位置咧，佢先至出到一啲嘢出嚟嘅，咁嘅感覺嘅。咁咧係 F.I. 你會點樣形容啊？即係周凡就 FI 係 好出啦呢 I 個角色。walk my F.I. way 你會咯點樣形容？係啊，I walk my way 係 exactly。，NI 都係會行自己要行嘅路嘅。A 係 O.K. 好嗱，N.I. 補充少少啦。O.K. 講翻多次 N.I. 個名咧，中文就會譯做內傾嘅直覺啦，咁樣。咁啊，通常好多人都會即係唔好知 N 同 S 係咩喎咁樣，即係 MBTI 最唔熟就 N 同 S 啦咁樣。咁咧 S 咧係同一啲五感啊、感官資訊有關嘅。好啦，但係 N 係咩咧？N 係比較會似係一啲將啲唔同嘅概念去接通啊，係啦，咁所以就會先通。比較抽象世界多少少嘅，即係如果係即係 N 嘅人咧，係比較係咁樣諗。NE 咧成個感覺係比較跳脫啲嘅，成個人係嗰啲諗嘢古靈精怪啲嘅。因為咧你講 A 咧，佢又即刻接通，即係我哋話 concept 嘅接通啊嘛。你講 A 嗯咧，佢即刻諗起 B；你有講 B 咧，咁佢又諗起 C 啦。即係佢不斷將佢嘅諗法咧跳嚟跳去咁樣嘅嗰種嘅感覺係啦。咁就係咯，嗯整體係比較搞笑啲、跳脫啲啦，咁即係比較諗嘢係多啲可能性多少少嘅。咁但係如果 NI 咧調翻轉，佢會收窄嘅，即係佢會睇呢個世界咧係好似有一條一條嘅規律係啦。即係我講啲關鍵字係同 NI 有關咧，就係規律啦、公式啦，係啦，一啲潛在嘅一啲嘅，其實都係 pattern 啦，係啦，即係同呢一啲嘅嘢係有啲關係咁樣。咁所以嗯你可以話 INFJ 頭先我嘅解釋就係話好似係得一條路嘅感覺咯。NE 係嗰種，咦行行下我又覺得可以岔去呢邊咯，咦行行下又可以岔去嗰邊喎咁樣。咁相對啦，有機會會唔會係冇咁容易即係固定啲咧？個人會容易即係浮躁啊，心思會容易係咪浮躁少少咧？咁 NE 嘅可能即係負面嘅感覺。咁當然 嗯 NI 你可以話容易轉牛角尖啦，但係其實個好處就係佢哋做嘢上咧係會比較由始而終少少啊，比較係會係即係向住嗰個 pattern 去行嘅嗰種嘅感覺啦。NI 嘅嗯，人就係呢一個嘅特點啦，係啦。咁 NI 講咗，NE 講咗，FI 講咗啦。好，FE 你又記唔記得係咩咧？諗人哋啊，係啊，諗群體咯，即係 FE 嘅人係即係頭先形容過嗰個原型就有啲似係咦好大愛天使嘅咁樣，即係會比較可能男仔就暖男風格少少啊，咁啊女仔就我唔知嘅，即係女仔有啲咩 term 我諗唔到，暖關心咯，關女咁樣，即係 心人 anyway 就係係關心係啊天使啦咁啊係啊，雖然天使又可以係關家男嘅，但係咁姐係。當係嗰種感覺啦，OK 係啦，咁就即係嗰種嘅係啦關心型多少少嘅性格啦咁樣。咁就F.E. 嘅世界觀咧，就係來自於就係佢覺得我嘅感受同你嘅感受，或者我嘅價值觀要同外界價值觀係一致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有少少覺得一言一行咧，我都應該要同外界交代，你嘅一言一行都會影響到我嘅嗰種嘅感覺咯，係啦。咁所以F.E. 我會形容係相對容易識得讀空氣啦。佢會比較羣體性好強啦，即係佢覺得，我做呢樣嘢啦，我又望下你哋嘅反應先，係睇下你哋嘅眉頭眼額，我係咪同你哋係似㗎咁樣？定我做一啲嘢，你哋覺得好唔同㗎咁樣？咁我唔想唔同喎，因為我同你嘅價值觀係要一致㗎嘛，咁係咯，咁樣嘅感覺咧，F.E. 嘅人。我哋個進度表 of 嗰個功能8個講咗，而家講第5個啦咁樣。不過咧，其實我呢度想岔開少少就係講乜嘢咧？就係呢個我自己都有 prep 到咧，就係其實演藝圈咧最多整體嗰個 MBTI 係點樣咧？其實就係 FI 頭先講咗啦，即係自己個人情感啦，加 嗯 SE 嘅係啦，SE 加 FI 或者 FI 加 SE 咧，其實係都比較多嘅咁樣。咁點解咧？因為 F.I 係講緊係一啲表達自我㗎嘛，會係因為其實咧，即係大家諗下演藝圈，其實無論你係即係唱歌跳舞，你係做戲，其實有一種係我嘅成個角色，我去展示俾你睇啊，呢個就係我啦。Greatest Showman 咧，即係好耐之前嘅嗰套 musical 咧，即係 Greatest Showman 咧，佢有一
一句歌詞就叫 This is me 啊嘛。咁我覺得啊 This is me 咧係好重 FI 嘅味道咧，正就係呢個就係我啦，大家睇下咁。呢個就係真我啦，咁呢種嘅感覺咯。咁呢種演員嘅嗰種風氣係同 FI 係好配合嘅咁樣。好啦，咁 SE 又關咩事咧？好啦，就係同現實環境嘅互動啊嘛。係啦，咁啊同一啲即時呢一刻我望到啲咩咧？呢一刻我聽到啲咩咧？呢一刻我感受到啲咩咧？即或者即係觸感上任何感官上我感受到啲咩咧？咁樣，咁佢哋就會比較洞悉一啲市場嘅需要啊。咁如果你試下諗下一個 SE 嘅人加一個 FI 嘅人，佢係咪好識得吸睛啊？即係佢好擅長知道觀眾想睇啲咩，我然後佢就呈現一個做翻啲乜嘢嘅，嘢出嚟咯。係啦，呈現一個觀眾想睇到我嘅樣咁樣，我就喺度經營我呢個角色啦，咁樣係咯。咁所以其實就 FI 呢個元素或者功能，加上 SE 呢個元素或者功能，其實就會係一個好典型，即係演藝圈上面嘅好多人啊、好多演員啊、歌手啊，其實有嘅一個性格特點咯。咁咧其中一個咧係典型嘅，你又估下冇提及過，即係今日少啲提及過嘅角色係有冇啲咩 idea？喺其中一個女演員就感告出嘅係啦，嗰個角色做參考。欣欣姐啊，係啊，欣欣姐係一個典型嘅 ESFP 咯，係啦，好熟悉嗰個圈子嘅運作啊，即係阿史艾瑪都熟悉，不過用得冇咁即係擅長啫咁樣。咁但係相對欣欣就好似係比較經營打造自己角色係打造得比較好嘅一個嘅角色咯，係啦咁樣。咁所以就演藝圈係好多 ESFP 嘅例子或者 ISFP 嘅例子啦。舉啲例子啦，咁有啲牛丸都聽過嘅，咁啊例如 Super Junior 有一個係 ESFP 嚟嘅，嚇典型啲嘅，死啦！點啊？嚇邊個啊？好外顯嘅，佢嗰種即係好吸睛啊，好想大家望到佢啊，嗰種去討好點樣講咧？展示自己啦咁講。唔係隊長。諗下先，諗下先，隊長有機會啊！我唔係諗起佢，不過咧係差唔多偏細嘅，佢年紀係。麗玉。係啊，係啊，exactly。哦。我會估佢係 ESFP 咯，係咯，咁樣。咁我其實我覺得即係好明顯喺成隊入面，佢嗰個好擅長去同觀眾互動啊，或者係佢嗰種即係好識得，即係好吸睛啊！做啲嘢你哋點樣會留意我咧？咁樣咁啊，去展示下我嘅才藝先，其實係好明顯嘅。我會諗，即係我會即係覺得麗玉係幾明顯咁樣。即係我唔知，即係可能呢一刻無論係觀眾定即係可能你自己會唔會都picture 到 ESFP 嗰種感覺咯，即係 SE 再輔助 FI 嗰種感覺，就係佢哋嗰種嘅人咯，係咯，或者加埋潘欣欣即係欣欣姐嗰個感覺係啦，咁啊 ESFP 啦，咁樣係咯，咁再對應翻 SE 嘅人，通常係比較係啲金融界嘅人，即係比較係啲保險業啊、金融業啊，好熟悉啊，即係嗰啲市場上嘅信息萬變啊，發生咩事咧，我都即刻第一下就接收到嘅嗰種好跟貼潮流嗰種感覺咯，SE 嘅人。好，咁啊講完 SE 喎，好啦，咁 SI 係點樣咧？就有啲相反嘅。佢就比較中意複製一啲既有嘅經驗嘅，係啦，比較即係相對會貼近就經驗主義少少啦。之前咧去開呢間餐廳嘅，我而家都係去呢間餐廳，我之後都係去呢間餐廳。假設我之前係着正式衫嘅，着求其啦，我而家着灰色衫啦。假設我當下，所以嗱我唔係 SI 啊，即係我咁啱着少偏正式嘅衫咁樣啦。好，假設我之前係着灰色衫嘅，OK，我而家都係着灰色衫，我以後都係着灰色衫。咁其實呢啲我當即係嘢食嘅體驗啦，可能我當係啲即係感官即係視覺上嘅體驗、觸感上嘅體驗，我係想將佢不斷還原、不斷複製嘅，係啦。咁呢一種比較好收束性、好即係直不楞、直不甩嘅嗰啲嘅感官體驗咧，就比較係即似 SI 啦。咁啊同 SE 佢哋唔嗰種嘅中意變化，佢中意所有嘢係都係 keep 住公式一樣。我今日食呢一個，聽日食嗰一個，blah blah blah。係啊。係啊，哦。冇錯，係啦。咁所以呢個同 SE 即係唔知睇唔睇到個分別啊？SE 係比較最新嘅嘢攞，最新嘅嘢攞，最新嘅嘢攞。咁但係 SI 就係還原，一式一樣嗰種嘅感覺咯，係啦。咁當然好容易諗到一個比較啦，負面啲嘅印象就係咪比較萌塞啲嘅，比較陰沉啲嘅，比較中意啲嘢係好似好即係
好似一個 protocol，即係好似係 step A、step 嗯 B、step C、step 1、step 2、step 3咁樣跟足做，咁有機會係會唔會係比較冇咁開通咧咁樣咯？咁但係個好處就係佢哋會容易留意到啲細節嘅變化咯，即係例如可能係咦之前唔係咁嘅喎，而家點解嗰度唔同咗嘅咁樣？即係假設啦，當超級市場本身嗰個貨架可能嗰罐嘢係放喺嗰度嘅喎，咦點解而家放咗呢度嘅？佢哋好擅長記得以前嗰個感官嘅經驗同而家個現況去到做一個比較咯，係啦。咁所以 SI 嘅人係好擅長係一啲會計啊，係咯，即係嗰啲揾錯處啊啲啊，即係揾一啲細節上嘅一啲變化係好擅長嘅。呢個就係 SI 嘅人啦，係啦。咁呢個咧 SE 同 SI 應該會明顯啲嘅，6%咯。咁啊爭咩啊？爭 T 啊係 TE 同 TI。OK 好。係咁啊 TE 頭先講咗啦，記唔記得啊？亞珠姐，好識嗯管嗯理，即係佢係好識嗰啲叫咩multitask。我會點去 picture 一個點樣角色咧？就有啲似咧係一個活動啦，當即係任何啲大型展覽乜活動都好咧，硬係會有人咧就係做嗰啲 admin 啊、場地管理咁樣，咁可能係拎住個 walkie-talkie 喺度睇實嗰個程序表。呢度仲有5分鐘就開始啦。嗰度幫我同我快啲執快一啲咁樣。咁其實喺佢腦海入面，其實係諗緊一啲公共上嘅運作啊，呢啲時間嘅嘢啦。呢一啲即係執行嘅方式係好固定噶嘛，啲客觀嘅事實嚟噶嘛，所以先令到佢係 T 啫嘛，係啦。咁佢哋就會好擅長去到揾到呢啲公共嘅系統、公共嘅邏輯，咁佢哋就會變相點咧？效率比較高啦，係啦，即係執行力好強啦。頭先提到效率比較高嘅，通常即係啲管理層啊、啲運籌帷幄啊。係咯，咁樣咯。當然你都會話有冇機會係即係比較強硬啲、毒舌啲咧？咁會嘅，係啦。咁一啲即係再分享啦，咁樣即係會可能 TE 嘅人就真係比較直接去到 lead 住啊，去到管理人嗰種嘅角色咯，係啦。不過個好處就係好擅長真係 planning 咯，係啦。即係所謂嘅 J 中最 J 咧，就真係 TE 嘅人嘅咁樣。其實其他嘅所謂嘅 J 嘅人咧，就唔一定係一啲程序上嘅執行或者係即係啲事件上嘅執行咁，但係 TE 嘅人係好強 planning 咯，即係咁講。係啦，好咁啊，講完阿芝姐嘅 TE 啦，咁啊 TI 係點樣咧？咁啊可以想象下就係 TE 係一啲大家都妥協嘅邏輯啊，即係咁樣做係啱嘅，咁樣做咧就符合個系統規範同規則啊咁樣啦，咁樣。咁咧，如果 TI 嘅人咧就調翻轉喎，佢就不斷咧問自己，嗱又翻返去 FE 個位啦。FE 係唔好意思，FI 想講 FI 咧就係問自己係點諗噶嘛，問自己嘅主觀嘅價值觀係點噶嘛。好啦，TI 係點咧？TI 好似有個內建咗一個邏輯分辨系統嘅，係自己嘅。就算你哋個個話係都好咧，我覺得唔係喎。我睇到嘅事實唔係咁喎，我自己計翻我自己嘅公式咧，我覺得唔係，你哋咧諗錯咗啲嘢喎咁樣。咁所以 TI 咧其實係一個思辨能力好強啦，唔容易向外界妥協咧。In terms of 一啲事實上嘅嘢，嗰啲嘅即係偉人嗰個年代係 TI 咯，佢不斷覺得大家都好似當咗規範嘅時候咧，我去到問翻我自己。我過濾翻先，我自己審視翻係咪啱㗎？我覺得唔係喎，我睇到嘅事實係另一個喎。咁佢都會照樣去到覺得，我就有我嘅主張啦，我就有我嘅邏輯啦，咁樣係咯。咁或者唔少神學家都係TI 嘅，其實即係神學有陣時講翻即係宗教上，其實都係一啲我哋每個人都要建立自己一套神學觀㗎嘛，即係唔係話你寫到明。係咁就咁噶嘛，咁樣咁聖經我都要自己理解咗先得㗎，咁樣咁點解我覺得聖經咁樣講係符合事實咧？咁樣咁我就諗翻我自己點諗先，咁樣係啦。咁所以就同 FI 似嘅位就係 TI 都係問我的心如何，但係就問我嘅腦啊，問我嘅腦如何係啦。TI 就係咁，FI 就問我嘅心如何。哦，如果掌握到呢8個功能或者元素，將佢砌埋咧，就會16個 MBTI 啦，咁樣。哦，係，就好係有咁啊。趣啊！係啦，其實8個角色去到，我諗有啲時間去 observe 下，即係我當之後，我哋再開一集，或者我當我之後再睇唔同劇咁樣算啦。當我哋各自係去即係睇唔同角色，其實都會睇到有呢啲角色就係呢一個類型，呢個角色呢個類型，咁就開始將8種嘅功能去分得清楚啲咁樣。
其實8種好唔同嘅嗯，人嚟嘅，可以係咁樣咯。好啊，就係真係好多謝你今日個咩傾囊而出嘅分享，真係學係啊，係咪可以咗好多嘢。開一集啦？後面嗰個笑死！我已經後面會唔分咗兩集會係你珍㗎啦，已經。藏定開2集係咪？OK。使唔使俾1分鐘你介紹你嘅 IG？哦，可以有問題啊，係啊咁啊，我自己咧個 IG 就係我個名啊，中文名就叫做米高的人格觀察記事簿啦咁樣。咁啊初衷都係覺得，咦，即係我自己都有即係興趣想研究下啲人格學嘅理論喎。咁其實就唔止係MBTI 嘅，咁啊即係好多時其實就而家少啲人講，但係咧都係我自己個人覺得更加深入，即係再貼近啲即係一個人嘅內心世界嘅9型人格咧，係啦，2種 MBTI 同9型人格咧，我都喺個 page 度講啦咁樣。咁其實就即係有陣時都會發覺，一開始嘅時候都會覺得坊間會有陣時有一啲錯誤嘅資訊啦，即係有陣時可能大家流行咗啦，咁好似講下咧，有啲行歪咗喎咁樣，咁咧就我哋又翻嚟先嚇，翻個理論咧，其實係點樣去睇，即係啦，點樣去睇一啲人咧咁樣，咁我就嘗試去到即係用多少少例子去到令到成件事有趣啲，但係都可以貼近理論去到係咯，學呢啲人格學嘅理論咁樣咯，係咯，咁啊認識自己認識他人咯，係啦，都係咁樣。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即係價值觀呢啲諗法啦，就係咁啦。好啊，多謝米高。好，希望我哋係啊，之後有其他劇可以再討論啊！我會努力精進我嘅 MBTI，再嚟揾你。可以啊，可以考慮下喎，即係我想咁諗啫，呢個諗起就係可以嗱，頭先揾咗個 fiction 嘅嘢啦，fictional 啦，咁樣可能一個 non-fictional 一啲綜藝，即係假設啦，類似咁樣。其實 Running Man 我已經可以講好多啦，Running Man 已經即係真心我呢個做你好多咗10幾集喎，你係咪20年。做晒咁多集先？唔係啊，即係 in general 嗰啲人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啲主持都咩噶嘛？即係咁佢哋個性會轉個性格噶嘛？係咪先？即係阿黃鼻子啊，永遠都係啲團欺咁樣咁啊，俾人啊金鐘國就係恰。金鐘國就恰人咁樣，即係舉例啦咁樣。希望呢條片可以剪得切啦。好啊，係咪好啦，要講拜拜㗎係啊，要講拜拜噶。好啦，拜？OK，拜拜。拜，係啦，希望大家睇得開心，拜拜。